香港裏邊，我相信好多歌手或者好多平時喺學校讀書嘅學生，可能身邊嘅同學都會覺得佢唱歌好，或者其他嘅才能，包括二次創作啊、填詞啊、作曲啊。咁不如我哋點可以由即係 New Media 裏邊去嘗試叫做一啲叫做 Lyrics Hunter，OK？ Composing Hunter 係咪？同埋唱歌嘅人，有時唱歌人就係話，如果佢真係你身邊嘅朋友覺得佢唱得好嘅，佢就算唔做歌星都冇問題㗎。我哋搞啲活動，我唔需要你一定要同我簽合約嘅，我唔需要合約嘅。咁錢由 A Music 攞出嚟做第一輪，咁如果佢哋嘅歌係喺2-3個月揾唔到首好嘅，咁大家揾隻唔錯嘅唱咗，如果大家都支持嘅時候，喺新媒體裏邊下載所得翻嚟嘅所有錢，咁擺翻落呢個小社區基金裏邊咯。咁等佢繼續去揾其他啲人，音樂一定有啲嘢去變咗第個形式，先至有機會去改變。我覺得。咦，咁即係話，即係你會好主動咁去做呢件事喎？即係你頭先我聽你講，即係你諗咗呢樣嘢好耐㗎喎。唔係好耐，係突然間有人叫我哋記者招待會，咁就叫我上台講嘢。我好驚講唔知講咩好。唔係啊，因為我成日覺得記者會裏邊係講嘢唔做嘢嘅，所以我想做嘢。咁我做嘢裏邊就希望嗰啲嘢我自己做到嘅嘢。即係你就要提出。咁呢個係我做到嘅嘢啊嘛。仲要實行埋。咁我做到嘢，同埋我覺得亦都多謝即係林博士林老闆啦，一直以嚟我哋做唱片公司所做嘅嘢裏邊，佢都覺得俾我哋嘅創意去搏嘅。咁其實係符合呢個精神嘅，即係創意遇上資本。咁所以今日我都即係冇問阿林老闆係咪？因為一齊俾錢，咁所以我覺得佢都唔介意一齊繼續做呢件事。嗱，咁我覺得，我覺得係重點。呢個佢都唔知嘅。佢都唔知，我仲係佢唔知係上個禮拜啱啱大家阿 Ruby 揾我，佢話不如你過嚟幫手啦。我話好，咁啊好，咁啊支持香港，大家最緊要就我成日都覺得個世上每個人自己唔同睇法嘅。OK， 我自己嘅睇法就係話，我唔理香港係咩國際都會。總之呢一排地方。我哋自己做好自己嘅努力，應該做嘢，各自搏殺，自然時間到，機會就會嚟。